咁但係連知咧，佢真係咧有啲輩份嘅。咁而且咧，佢呢個表演咧，我哋叫做期間限定啦。當年喺造星嘅表演決賽入邊咧，都係令人眼前為之一亮，大家都相當期待㗎。咁啊，大家咧未有機會睇過 live 現場咧，只能夠喺電視節目睇到。今日我哋就話，不如我哋將佢擺落 MV Dinner 嗰度，等大家現場同事可以 live 睇到，大家話好唔好啊？好！今日呢個都好似限定嘅歌曲嚟㗎，係咪？冇錯，熱烈掌聲歡迎 Taylor 同埋嚟自 ERA 嘅 Fat Boy。呼呼聲嘅客戶。被我哋只能閃電脫路，嗱不過 one two three pose，I want that perfect photo。中網有冇夢想望到我滿天大太陽？你聽我嘅路，你路咩都打到咁死啊！用佢哋照力，我哋幫佢哋把你跟住撞斷腳。所有 friend 早已經得能眼睇，你問我幾時玩完，我真係唔知點樣答你啊！將你心裏嘅美明晚地啊！你話要打我都冇咁記啊！你係咪覺得我不好心地冇才見嘅 ？Just get your cray 啊！將啲香水變成招牌路，再將你嘅頭髮畫支油布，但你今日點去叫咁流？但一地就好似話緊油布 drop to the floor，stop I don't know。If anybody wanna stop me hell no，stop the way I like this causing trouble。都俾多啲掌聲我哋嘅 dancer 先嘅。其實 Miss 我咧都係。